你哋要成全，如同你哋在天嘅大父。究竟耶穌喺福音中所講嘅成全係乜嘢呢？佢舉出一啲好簡單嘅例子，就係我哋點樣去接納嗰啲我哋唔中意嘅，或者反對我哋嘅人，或者我哋覺得佢哋唔值得得到喺生活之中同我哋一樣同樣嘅對待，因為佢哋不善，佢哋係惡。但係耶穌清楚話俾我哋知，喺天主嘅眼中，所有嘅人都係一樣，因為我哋都係按照佢嘅天主嘅肖像所做嘅子女。所以讓我哋喺四旬期呢一段時間特別學習點樣與人相處，點樣放低我哋有色嘅眼鏡或者我哋主觀嘅成分，而能夠接納我哋身邊所有嘅人。